喺泰國再次挑戰漂染頭髮嘅片，呢一集一次過做晒呢3樣嘢，再同大家睇下究竟泰國扮靚要用幾錢呢？指甲店16萬 follower 嘅指甲店係一個貨櫃嚟嘅。大家好，我係 Bella 婉嫻啊！今日又係我一個人拍片，因為我想拍一條喺泰國再次挑戰漂染頭髮嘅片。咁既然都喺泰國染開頭髮啦，好多人成日都問我究竟喺泰國醫美要幾錢啊？整指甲要幾錢？呢一集一次過做晒呢3樣嘢，再同大家睇下究竟喺泰國扮靚要用幾錢呢？一講起喺泰國咧再次挑戰漂染頭髮咧，就諗起1年前我喺泰國第一次漂染頭髮嗰個大災難。當時咧頭皮受損啦，我好記得嗰條片咧係有成10萬人睇過咧，見證我爛頭皮嘅經過。咁條片出咗街之後咧，其實好多觀眾咧陸陸續續咧都有關心我咧，究竟我個頭皮好翻晒未啊？點解仲繼續去漂染頭髮啊？漂染頭髮對頭髮唔好啊？你驚唔驚甩頭髮啊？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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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樣。咁咧其實我當時咧條片入邊都有講到咧，我係即刻就去睇醫生啦。咁而當時咧醫生咧都提出咧以呢個光療嘅方法咧做即時同埋後續嘅治療喎。咁同埋咧當時醫生咧都有提醒我咧，如果咧唔即時好好咁樣處理咧，會有脫髮啦，甚至係禿頭嘅危險。所以我當時咧係嚴陣以待啦，我有食齊藥啦，然之後做晒醫生叫我做嘅 treatment。當時條片出咗街之後咧，我就好彩地收到呢一部 Current Body Skin LED 光療生髮帽。咁佢個產品咧當時就係介紹話每日只需要10分鐘咧就可以改善頭皮嘅狀況，咁就正啦。因為我就唔使每日專登出去診所嗰度做嗰個光療啊嘛，喺屋企咧融入自己 routine 度做都得。咁我自己本身嘅習慣咧就係會每日臨瞓之前敷 mask 噶嘛。咁敷 mask 嘅時候咧我就會用埋佢，咁就一定會唔記得啦。咁我自己咧就好乖地咧每晚堅持咧就用佢10分鐘。咁我用咗佢大概10個月之後啦，對比翻上年6月影嗰啲相咧，好明顯咧見到自己頭髮咧係密咗啦，同埋條界都咧收窄咗好多。因為咁啱咧，我之前剪緊咧上年4月大阪咧最後一集嗰啲片啊嘛，咁睇翻條片入邊個自己咧，嗰條界咧係勁闊啦，原來個頭皮係勁禿啦，啲頂燈射落嚟嘅時候咧，好似見到自己嘅成個圓咕碌嘅頭皮咁樣樣啦。但係睇翻而家咧，原來已經係有大大嘅改善啦，不經不覺之間。呢個生髮帽採用咗120個醫療級嘅 LED 紅光燈泡，有640mm 波長，提供全方位嘅頭皮呵護。咁之前咧睇頭皮醫生嘅時候咧，醫生都有講過咧 LED 燈咧係可以加強呢個血液循環啦，令到氧氣同埋養分咧更加容易到達毛囊，刺激新頭髮嘅生長咧，同埋改善脫髮嘅問題。而且更有臨床數據表示咧，16週嘅療程之後咧，佢嘅生髮量咧係多咗33%，而且比起咧單獨使用呢個激光同埋補充治療咧，多出咗128%嘅生髮量。而且咧佢充電咧係用 USB-C 充電啦，同埋佢嘅免提設計咧方便隨時可以使用。同埋咧見到咧佢側邊兩個有一個耳罩嘅設計咧，其實咧佢可以支援埋藍牙啦。咁咧所以咧你有陣時戴住佢啦，可以聽歌啦、睇片，甚至係我係剪片嘅時候咧，有陣時我都會用到佢嘅。呢個 LED 光療生髮帽咧，除咗適合我呢啲想改善呢個頭皮狀況嘅人使用之外，你有脫髮問題啦、頭皮油膩問題啦，甚至咧係頭皮正常咧都可以帶佢嚟預防脫髮。呢個光療帽咧，除咗自己可以用之外啦，男朋友、女朋友、老公、老婆，甚至係爸爸媽媽，成家人都可以一齊用噶 ，CP 值夠晒高啊！同埋全靠有佢，我先可以繼續漂染頭髮，唔需要再擔心我嗰條分界會越嚟越闊咯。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有頭皮嘅問題，甚至係脫髮嘅問題咧，真係可以試下呢一個光療生髮帽。我自己有試過10個月咧，真係 work。大家可以見到我條界係有目共睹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翻我嘅專屬連結度買。咁記住入埋我嘅 promo code BellaY 咧，就會有9折嘅優惠。詳情可以睇翻 info box。自從上次咧喺泰國整爛咗個頭之後咧，我就再冇試過喺泰國整頭髮，因為我已經體驗咗日本同埋韓國去漂頭髮係冇感覺之後，我硬係覺得泰國一定有啲地方咧整頭髮都可以做到咁樣樣嘅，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決定喺泰國再次挑戰整頭髮。咁我今次揾呢間 salon 咧叫 Fufu Hair Color， 冇 sponsor 嘅。咁但係點解我要提佢個名呢？因為佢咧係喺日本開過嚟嘅第一間分店。咁我啱啱咧上去 IG 睇咗咧，原來佢喺日本全國有130幾間直營店嘅。咁我諗應該好勁啩，應該唔會中伏啦。我係負責揸車今日，揸車仔。因為咧嗰間 salon 咧係銅鑼咁，但係咧就唔近 BTS 站嘅，步行目測咧都要超過15分鐘嘅。小遠哥咧為咗我唔好行嗰15分鐘嘅路咧，咁佢就請纓車我去嗰間 salon 度嘅。同埋我事先咧已經喺上網咧泰國版嘅團購網咧買咗佢一個 package， 咁咧就係6600幾泰銖咧，咁就包埋漂頭髮啦、染頭髮啦同埋 treatment 嘅。咁睇下佢到時會唔會衰我加錢加呢加路加乜先 Go。
爸爸你可以喺呢一邊或者呢一邊，呢邊有台，你可以係啊喺呢邊等。喺度做嘢，好似好專心咁。都冇事喎。啱啱咧就上完呢個吊劑啦，咁咧其實咧係唔痛嘅，不過就係輕輕地揦住，即係都有感覺咯，但係絕對唔痛嘅，係輕嘅，即係有啲嘢熱住你咁樣樣。但係喺泰國嚟講，今次已經係算係最唔反應大嘅一次漂頭髮。我去食嘢先啦，你慢慢整啦，冇肚餓啊。咁幫我 stop 咗佢啊！食嘢、飲茶，遠太就繼續餓住喺度剪頭髮。OK， 終於搞掂啦！我哋係10點半到 salon 嘅，而家係晏晝3點半。3點半，香港時間啊，係咪香港時間？呢個係到達時間，翻屋企時間。好好笑咯，我嚇親咯。呢個係翻到屋企嘅時間。整好啦，咁而家咧係2點8，即係 total 我整咗大概4個鐘頭左右啦，因為我遲到啦。時間上嚟講咧係快嘅，合格嘅，但係都係慢過日本同埋韓國嘅，因為日本我記得好似2個半鐘定3個鐘就搞掂啦，韓國都係3個半鐘就搞掂，但係咧泰國咧就4個鐘嘅，咁但係一定快過香港，因為香港漂頭髮冇可能4個鐘可以離開 salon 嘅。顏色咧我係好滿意嘅，因為咧我係 request 去即係我都中意粉紅色啊嘛，咁我就 request 想染翻粉紅色啦，咁樣都幾粉紅啦。但係咧我想講咧，其實我 request 咧佢就咁吹直就算嘅，但係好似咧叫佢就咁吹直咧，佢 handle 唔到啊。佢堅持話我可唔可以幫你夾攣少少啊咁樣啦，然之後好啦，夾攣咗而家變咗一個上身唔襯下身，我呢個覺得要着晚裝咯，而家呢個髮型要。你覺得我呢個頭髮顏色點啊？幾好啊！紅當當，紅運當頭。紅運當頭啊！係啊，我覺得個顏色係唔錯嘅，因為佢係走 peach tone 嘅粉紅色啦，咁同埋預咗佢會甩色之後會再淺啲都 OK 嘅。咁佢漂頭髮嘅時候呢，有感覺嘅，但係唔係話乸痛，反而係即係一直好似有啲嘢熱住個頭皮咁樣咯，係熱嘅感覺咯。咁我就冇乸嘅。咁但係呢，佢中間嘅過程呢，有瘋狂咁樣關心你痛唔痛啊，熱唔熱啊，有冇唔舒服啊咁樣啦。咁我冇啦，即係我都係啲暖地 warm 地嘅感覺。但係漂完之後呢，洗完頭呢，佢又好凝重咁問我你有冇痛啊？然之後我話做咩啊？佢話見到我呢個下面頭皮呢個位少少紅地，咁所以佢就擔心我會唔會痛。咁然之後呢，咁佢就好細心咁樣棉花印啦，睇下有冇流血啦。咁係冇嘅，但係我相信呢，可能個頭皮係紅咗，所以嚇親佢啦。上顏色呢都係唔同嘅，因為我試過可能染頭髮嘅時候唔痛啦。咁但係呢，我記得喺韓國啊，定喺日本啊，搭第一下呢顏色上去嘅時候呢，係有嘅感覺，但係呢度呢，反而冇感覺咯，完全。咁所以我覺得可以接受，完全冇問題啦。對於我嚟講係咁，同埋我覺得佢個顏色呢理解得好好，所以我頭先已經問佢呢攞咗卡片。Happy New Year 嘅卡片呢？啊？唔緊要啦，你記得佢叫 New Year 得㗎，係啊，太易記啦。係啊，因為我想問佢攞卡片，因為其實個顏色咧係佢溝嘅，咁所以咧我就問佢，我話咦你有冇卡片俾我啊？即係佢哋好似冇卡片呢一樣嘢，因為香港同埋韓國啊、日本都好興派卡片噶嘛，咁佢好似冇咯，佢就有一張叫 referral 卡嘅嘢，唔知擺咗喺邊就係咁樣咧。佢就話下次你朋友離開攞張，我話唔係我朋友啊，係我自己上嚟，你叫咩名？我下次想 book 翻你幫我染頭髮，然之後佢就寫咗佢個名喺個卡片上面，然之後佢個卡片寫住 New Year。跟住我就搞個爛嘅，如果佢好開心嘅時候就係 Happy New Year。哦，對唔住，我好唔爭氣咁笑咗。啊，叻仔，但是唔好嬌，知嘛？但係咧少少吐槽，我本來呢個 package 咧，我 book 嘅時候咧，佢就係有漂頭髮啦、染頭髮啦，同埋一個 treatment 嘅。咁但係咧，原來佢個 treatment 咧，其實只不過係最後咧用嗰個品牌嘅髮尾油幫我搓一搓啫喎。咁所以我就覺得有啲小虧咯。咁但係如果漂頭髮加顏色嚟講咧，加埋佢所謂嘅 treatment 啦，咁係6600幾泰銖。咁我覺得價錢都唔係
係太貴啊，可以啊。韓國仲貴過佢添，同日本好似差唔多價錢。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嚟泰國咧想染頭髮，我冇喺度剪啊嚇，所以我唔知剪頭髮係點。但係如果想染頭髮或者漂頭髮咧，咁呢一間我覺得大家可以嚟試下，呢間叫Fufu Salon，唔係 sponsor。而扮印嘅第二集咧，就係處理過我嘅暗瘡印啦，咁就係針劑醫美。因為我而家平均咧係1個半月咧要打一次，咁我之前喺韓國打咗2次啦 Juvee Look 啦，同埋打咗1次 Rejuven 啦。根據醫生們嘅建議咧，我塊面呢啲暗瘡印咧，起碼要打5至6次咧，先可以達到最好嘅效果嘅。咁佢就話每一次就隔4至6個禮拜啦。咁我距離上一次咧11月咧喺韓國打咧已經咧係6個禮拜啦，已經係。咁所以咧係時候咧又要再打啦。咁我今次咧揾到一間醫美診所咧，就係位於我最愛嘅亞利區嘅，係因為我純粹喺 IG 上面見到呢間診所幾順眼緣啦，同埋位於亞利區咧方便。因為其實 Sukhumvit 嗰邊咧有好多唔同嘅醫美診所，不過嗰邊好塞車，同埋冇咁近我屋企，所以我就揀一間我方便嘅去啦。仲有一個揀呢間醫美診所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嘅價錢合理，佢個 Juvee Look 好似一支唔知6cc 都係15,000定16,000泰銖咁樣，冇講咁多。我會唔會行錯路㗎？究竟喺邊度呢間嘢？啊，揾到啦，揾到啦！好，一嚟到要填啲 form 先，個人資料啦，同埋 medical consent form， 同埋佢會問之前有冇做過啲乜嘢醫美喺度。Your acne is like a rolling type. And have you ever do like a machine before? Yeah, I did like 5 to 6 times laser, but it's just too hurt and then long recover time. CO2 laser is have a very recovery time a long time. But if you have time and you need to have less pain, suggest you to do like a Venus Viva. 啱啱敷完呢個麻膏，今次咧泰國呢個醫生咧話 focus 喺我兩邊嘅面珠墩、額頭同下面呢個下巴咧都唔使打，但係咧就要打6cc 一樽。咁但係我記得我上次喺韓國係打4cc， 即係今次係6cc 份量多咗，但係個 area 更加 focus 咗。而價錢方面咧，佢成支6cc 嚟咧就係16,990泰銖啦，咁即係港紙大概3,900幾蚊，即係1cc 係658蚊。但係我計過啦，上次咧喺韓國打咧4cc 係27萬喎，即係1450啦，當362，哇，真係差唔多貴咗1倍。仲要呢度係冇我之前用嘅黃金微針冇得打啦，然之後佢又 recommend 我打一隻類似黃金微針咁嘅嘢叫唔知 Venus Viva， 但係呢一間亞利嘅分店係冇嘅，得佢上自己分店先有。咁所以我今日就淨係打住呢個 Juvee Look先。然之後頭先啱啱喺我面前開盒咧，同埋即刻 show 嗰個原汁嗰個 Juvee Look 俾我睇啦，同埋抽個生理鹽水出嚟，應該係溝個 Juvee Look 嗰個溶液嚟嘅，有少少緊張搞到我，希望順順利利，效果好好，一定會。吸引力法則，吸引力法則，吸引力法則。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啱啱做完啦，而家嚟咗搭地鐵翻屋企，因為咧頭先啱啱做完之後咧，其實而家冇乜反應啊，因為啱啱而家做完咧呢啲位咧都仲係好肥，圍繞住呢個位。不過而家呢度好多人啦，翻屋企先再講咯。update 翻先啦，因為咧之前我拍過啲韓國醫美片咧，都冇好好咁樣 update 過1個月或者2個月之後嘅效果，即係大家想知道究竟打呢啲針咁痛、咁貴、咁辛苦有冇效果啫。咁咧其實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今次打到 Juvee Look 嘅第3次，我係覺得有效嘅對我嘅暗瘡粒凸洞。咁咧我今集咧喺泰國打嘅 Juvee Look 咧，佢嘅打法咧同喺韓國打有少少唔同。喺韓國打咧佢係平均分佈一點點咁樣打噶嘛，咁但係咧喺泰國今次呢個打咧，個醫生就同我講咧，因為暗瘡粒凸洞佢嘅成因咧，就係因為佢嗰個皮膚嘅表層同埋底層佢中間有連結黐埋一齊，所以佢個皮膚造成凹陷咁樣啦。咁咧如果你不停咧打呢啲針劑入去咧，其實係冇用嘅，因為佢一直都係黐住嘅。咁所以佢就 suggest 我今次咧，不如試下用呢個 subcision， 即係玻璃法注射，中文應該好似係咁。咁佢咧就係一支好長過手指尾咁長嘅針咁樣啦，兩邊咧各開一個窿，咁就不停咧咁樣四散咧咁樣去放射
蛇形咁樣去將我皮膚之間嘅 tissue 分開。呢個就係 tissue 啦，然之後咧就將個針咧繼續插中間，然之後令到佢哋分開。一分開咗之後咧，佢就可以注射嗰啲 Juvee Look 入去啦。所以咧今次咧打完 Juvee Look之後咧個恢復期咧係極短啦，因為咧兩邊係得一個窿窿嘅。睇翻我之前啲片咧係得兩個貼紙喺度嘅啫。痛係都痛嘅，冤冤痛咁樣啦。咁但係咧我而家係打咗2個月之後嘅效果咧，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有錢到咯。反正身邊嘅朋友都覺得我塊面又好咗咯，皮膚好似光亮咗啦、光滑咗啦，冇以前咁多凹凸不平。咁所以咧今次就分享翻俾大家聽咧，第3支打咗個半月之後嘅效果咧就係咁樣啦。如果飽受呢個暗瘡印困擾嘅，可以參考下，但係當然都係要諮詢翻咧專業嘅醫生啦，因為每個人嘅皮膚都係唔同嘅。我呢個只係個人經驗嘅分享啦，並唔係鼓吹大家一定要去做醫美啊嚇。好，咁我其實咧今次咧1月喺泰國打呢個 Juvee Look 嘅時候咧，醫生話咧其實都唔可以淨係靠注射嘅。咁因為皮膚表面咧仲有好多呢啲疤痕咧，都係要用翻光電類咧一齊去輔助，相輔相成啊！1+1效果等於2，大唔係1+1效果等於2。計數機唔喺度，我唔識計喎。係1+1效果大於2咁樣啦。咁但係咧泰國做黃金微針係好貴嘅，一次係大概39,900泰銖，差唔多7-8千蚊港紙。但喺韓國打好似係2-3千蚊，所以我嚟緊3月都會去韓國再做 Botanza 黃金微針。咁期待我下次去韓國醫美嘅分享啦。Hello， 嚟到第3站啦，泰國扮靚之旅嘅最後一站咧就係整指甲啦。大家睇下先啦，我啲指甲已經又長啦，冇修剪啦。我指甲好似由上年年中開始就冇整過啦，因為時間問題。其實我都想整嘅，但係有陣時咧我嘅時間管理好差，所以咧真係冇辦法咧抽到時間去做。講緊係有陣時想行出路口整指甲咧都唔想，但係為咗拍呢一集，我終於可以整到指甲啦！耶！好，我而家咧就位於Terminal 21嘅附近，咁我咧就揀咗一間喺市區嘅整指甲，因為其實我想咧喺屋企附近整嘅，但係咧袁生話你都整開咯，咁你拍俾人睇，咁不如你去翻市區啦。所以咧今日呢間整指甲咧就係位於市中心啦，喺亞熟呢度附近嘅，但係咧佢就喺Soi Sukhumvit咧31入少少嘅。咁咧通常咧我揾整指甲咧都係上網揾嘅 ，IG 多，咁我通常咧都會碌下睇款，睇下邊間啲款咧我中意咧就會想去嗰間整嘅。咁然之後今日我就係嚟呢間Attitude Bangkok 嘅，好勁喎 ！IG 上面有16萬 followers 㗎，超勁！我想俾大家睇下咧，點解我會揀呢間？因為我睇啱咗呢個款咧，我就直接 book 嘅時候同佢講咧，我想整呢個指甲，呢一個黑底好似有啲閃閃，好似好正咁。唔好講咁多，而家即刻去整翻呢個，睇下可唔可以整到一模一樣先。Go！啱啱 call 咗電單車，應該喺2-3分鐘之內就會嚟。因為去親啲市區咧，咁入邊嗰啲地方唔近地鐵站咧，我就會開始要搭電單車，因為真係行唔到入去。啱啱俾個 Google Map 大家睇，係行唔到入去嘅。啱啱到咗啦，佢就我身後面呢一個貨櫃組成嘅一間指甲店，16萬 follower 嘅指甲店，係一個貨櫃嚟喎，好似有啲中伏添，入去睇下先。Hello， สวัสดีค่ะ I book by two。เพราะมือเท้าใช่ไหมคะ ใช่ค่ะ โอเค ใช่ค่ะ yeah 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เรียบป่ะคะ cleaning on พูดไทยได้ อ๋อ พูดได้นิดหน่อยค่ะ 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พวกตามซอกเล็บต่างๆด้วยไหมคะ หรือว่าจะทำอาร์ตเลย 可以做埋呢個 treatment 啊，手腳清潔啊，然之後和埋死皮啊，blah blah blah。頭先經歷咗人生最特別嘅一次手嘅 treatment，佢成盆水擺我身上，我覺得好好笑。洗完手之後就磨砂，磨完砂之後踩9隻嘅手咧，而家係準備搽呢個潤膚乳。我唔敢講英文，我驚佢哋聽得明。有一樣嘢好值得讚嘅就係佢用啲嘢係有牌子嘅，一陣間影俾大家睇。同埋呢個 body lotion 好香。
啱啱整完指甲啦，咁咧而家坐低咗之後咧，我又再睇一次我嘅指甲咧，其實都幾像真嘅，有少少80-90年代嘅 disco 風。咁樣講完之後好似有啲老土添。不過 OK 嘅，咁咧睇翻咧價錢啊嚇，因為 book 嘅時候咧我就落咗500泰銖嘅 deposit 啦，咁我頭先咧就再俾多3800泰銖，即係3800泰銖加500泰銖，即係咧本身係手腳係4300泰銖，咁即係大概1000蚊港紙啦，咁就做咗手同埋腳嘅 gel 甲啦，連埋呢個貼啦，同埋佢有埋做埋個 treatment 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個 treatment 真係好好笑咯，有少少簡陋嘅，手同埋腳咧都係就咁浸水清潔完之後咧，咁就磨砂，然之後磨完砂之後洗乾淨，然之後就搽 lotion 啦，搽完 lotion 咧就開始收手皮啊、死皮嗰啲嘢，然之後就開始做 gel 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腳都還好，因為你腳咧都係有嗰個大兜兜喺度浸隻腳咁樣樣嘛。但係手咧，佢將個水盆咧擺喺我心口度，然之後咁樣樣咧，有啲攰咯。其實因為嗰個手腳嘅 treatment 啦係1100泰銖嘅，雖然咧佢係用呢個國際嘅品牌 Lush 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個體驗唔係咁可以小貴，所以如果我下次再去整嘅話咧，我應該唔會再做呢個手腳嘅 treatment。咁但係 gel 嗰方面咧，計數機唔喺度，我唔識計喎。gel 真係幾錢啊？1100蚊係手腳全民，4300減1100，3200蚊。因為佢話手腳同價嘅，即係1600蚊手啦，同或者腳啦，除4.3，即係372。其實我覺得呢個價錢真係幾合理嘅，做呢個手 gel。因為第一啦，佢係用外國 gel 嘅，佢話佢大部分都係用日本品牌嘅，咁我都有睇到，冇影到添，唔記得咗。就係佢啲 gel 嘅牌子咧，全部都係外國啦、韓國同埋日本嘅品牌嘅 which 我覺得有信心保證啲。其實泰國好多地方整指甲嘅咧，你會見到佢哋個 gel 嗰支嘢嘅瓶身都係會有啲簡體中文字嘅。我唔係話佢哋唔好，但係咧通常佢哋嘅味道有啲大之餘咧，用佢哋嘅 gel 整 gel 甲整得多咧，手指甲會變黃。呢個係我覺得佢哋做得比較弱啲嘅地方，所以我會 prefer 韓國 gel 同埋日本 gel 多啲嘅。呢一間鋪咧就係贏在佢用日本同埋韓國 gel 啦，但係佢都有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就太入啦，佢就喺 Sukhumvit 差唔多賽31嘅最盡頭。咁我覺得對於一般遊客嚟講，其實好唔方便嘅，一定行唔到入去咯，行到腳跛咯，同埋好多車條路好窄嘅，同埋佢都有一貫泰國美甲店嘅通病，就係佢嘅甲型咧係收得唔係咁好噶，因為我 request 完邊咧，你係見到佢唔係每一隻都係一致嘅咯，佢嘅形狀，即係有啲平啲，有啲圓啲，有啲平啲，有啲圓啲咁樣。但係都係合格嘅，始終港紙都係370幾蚊啫。我覺得呢個價錢就合理咯。如果淨係做 gel， 咁 treatment 就唔好做啦。唔知大家喺香港整指甲大概係幾錢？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覺得呢一個372蚊港紙抵唔抵呢？好，咁今集咧喺泰國扮靚咧，咁我就做咗呢個漂染頭髮啦，同埋頭髮嘅 treatment 咧，分別係6670泰銖啦頭部，然之後塊面咧打咗 Juvee Look 一支6cc 嘅咧，就係16990泰銖啦。咁而頭先我去做埋呢個 gel 甲啦，手腳加埋呢個手腳嘅 treatment 咧就係4300泰銖，咁 total 咧就係2000，唔係2000 sorry 計數機唔喺度，我唔識計喎。total 就係27960泰銖啦，咁計翻港紙啊，用4.3計啦，4.3，咁就係6502蚊港紙，咁大家覺得貴唔貴呢？值唔值呢？究竟我就覺得一定係唔平噶啦，因為我揀呢幾間嘢呢，全部都唔會係最平，亦都唔係最貴嘅地方。咁我都係揀緊啲中價嘅地方。咁但係對於泰國本地嘅人嚟講呢，一般打工仔以佢哋嘅收入水平嚟講呢，應該係貴嘅，因為畢竟都2萬幾啊嘛。一般嘅打工仔都係2萬零匹咁樣樣啦。咁但係香港人嚟講呢，我就覺得呢個價錢係 OK 嘅，畢竟我6500蚊我就做晒頭啦、醫美打針啦同埋指甲，咁但係其實做女人真係好貴啊！嗱，成10萬兩一張眼，你使啊？你諗下，如果每個月染一次頭髮，唔使每個月啦，2個月一次6000幾匹，即係1000幾蚊港紙；1個月一次整甲1000蚊港紙，醫美可能1年2次嘅話，哇，做女人真係唔係咁容易，我覺得。冇諗咁多啦。好啦，咁我今集咧分享咧泰國扮靚嘅使費咧就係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睇咧 Bella 喺泰國扮靚嘅資訊，或者去其他地方都得噶，香港啦、日本或者韓國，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咁等我可以拍多呢啲片啦，等我可以自肥啦，然之後遠山就可以繼續資助我做呢啲 treatment。
得㗎啦，總之我有辦法㗎啦，你唞下先。好，中意條片咧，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啦，撳埋叮叮鐘，下次再睇啦。咁我咧就係住喺泰國嘅 Bella，小丸喺屋企。今集係咁先啦，拜拜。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記住 CLSS 啊！仲有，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下次再見，拜拜。